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日豐，我係希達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咧又嚟到深圳3日2夜之旅。今次我哋揀咗呢間酒店咧，華邑酒店及度假村。咁啊，啱啱 check in 完攞完房啦，即刻同大家睇下間房係點樣。呢入房咧叫做雙人床啦，跟住呢度咧有個梳化位，咁啊後邊嗰度係廁所嚟嘅。跟住床隔離咧有個書台位啦。跟住呢邊係電視，咁啊呢度有張台啦，咁同埋隔離有多個梳化位嘅，同埋睇下個窗口望啲咩？出邊望住大馬路。咁啊睇埋個廁所啊，咁呢度咧有個全身鏡啦，跟住廁所呢入嚟浴缸啦、洗手盆啦，跟住睇下幾缸係咁樣嘅。跟住隔離就係廁所，嗰咧就全自動嘅，咁啊自己打開呢個廁所蓋啦，咁啊廁板都得嘅。啲控制咧就全部喺晒度啦。咁門口位呢度咧有啲掛衫嘅位置啦。咁啊呢間酒店行中國風咧，咁呢度有個位咧，咁啊可以沖茶飲嘅，係有4款茶葉。咁今次咧我訂咗呢度2晚啦，咁啊係1200蚊港幣啦，包自助早餐嘅。咁自助晚餐咧需要另外再買嘅，咁啊大約價錢係300蚊港幣一位啦。咁啊今晚咧6點鐘就自助餐開始，到時再睇下有啲咩食。咁啊而家咧換好衫咧，準備去游泳池同啲小朋友玩下水。所以呢間酒店嘅泳池咧就位於最頂層嘅。咁咧佢係全室內啦，冇室外泳池嘅。不過頭先上對咧，咁啊見到有個落地玻璃對一個全海景咧都幾靚嘅。咁不過咧個泳池有啲細啦，咁頭先咧都好多人有啲逼。咁如果咧我覺得多翻一個小朋友嘅池咧，咁就非常好啦。好啦，咁咧自助餐間餐廳咧就係位於3樓呢間鮮豔啊，睇下咩食先。咁啊，食到中途咧，啱啱有個服務員過嚟咧，送咗啲魚子醬俾我哋。咁啊，我見其他台都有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每人一份嘅芝士巨龍蝦。哇！食咗2個鐘，好飽啊！咁我覺得呢度嘅種類咧就真係唔係好多啦。不過佢貴精不貴多啦，咁佢啲嘢食嘅味道咧，整體上都唔錯嘅。咁尤其是頭先我好中意食佢嗰個即刻煎嗰個牛扒，我已經 encore 咗幾次啊。咁同埋
有個聖子啦，我覺得都好食嘅。咁同埋甜品咧，嗰個榛子朱古力蛋糕同埋嗰個泡芙都好好味。咁我都 encore 咗2次。咁我覺得整體上都唔錯嘅。早上嚟到第2日嘅朝早啦，咁而家時間係9點鐘，咁去翻3樓嗰個餐廳嗰度咧食自助早餐。咁睇下有啲咩食。好啦，咁食完早餐咧，下一站我嚟到呢個歡樂谷水上樂園。啱啱入咗場，而家擺低嘢入去玩啦。好啦，咁游完水啦，而家夜晚9點鐘，我去咗鹽田夜市掃街食嘢。咁第一次嚟呢度咧，感覺有啲似花園街。咁我開頭以為淨係得嘢食，咁原來都有啲攤檔買嘢咁樣嘅。開始有嘢食啦。夫妻肺片，見到呢間臭豆腐啊，奶都奶啦，買一個煎餅啊，我揀一個火腿腸味，7蚊。叫咗鐵板炒河，咁自己揀啲配料，有河粉啊，有麵啊，有飯咁樣嘅，即刻炒啦，好香啊，已經聞到。大連火爆魷魚，咁我買咗霸王串，15蚊2串。呢度咧自己揀啲配料，跟住就自由配搭，咁樣就即場俾佢炸。咁我呢度咧揀咗啲配料15蚊到，嗌咗個花甲粉啊19蚊。我啱啱見到呢間鐵板魷魚啊，個老細個造型好有型喎，幾大條金鏈。
咁啊揾咗張台坐低咗，咁就食嘢啦。感覺幾好啊，坐喺度食嘢。好食喎，好品啊！頭先嗰個煎餅咧，我已經食咗半份嘅啦，而家仲有半份未食，好飽啊，好大份，7蚊真係抵食啊！呢個好啦，咁啊食完嘢咧，咁啊而家離開鹽田夜市啦，咁我覺得咧就冇乜嘢賣，冇乜嘢行，淨係得嘢食，咁啊食咗好多嘢，而家翻酒店結束第2日嘅行程。早晨。嚟到第3日嘅行程咧，我嚟到酒店佢 call 車，大約半個鐘頭嘅車程啦。嚟到呢個啤酒小鎮啊，咁啊呢度有商場啊，咁啊食下嘢。呢度有個冰烤派對，睇有凍啦，但係其實冇冷氣，好熱嘅。跟住呢度咧就開始係啲食店啦，成條路都係唔同嘅食店。咁我揀呢間雲味館雲南米線。咁啊，而家食嘢啊，第1餐啊。咁啊，商場位於中庭個位置咧，有一個兒童嘅遊樂場啊。咁啊，有啲波波池啊、蛇滑梯咁啊，價錢就係呢度啦。焗死你啊！咁啊，嚟到夜晚呢度就係商場出邊嘅景啊，咁啊都幾靚啊！咁而家咧就等緊位，準備食埋晚飯之後咧，就完成咗第3日嘅行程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嘅分享啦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分享出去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